Hello，我係泰，繼續成都之旅。本身我係中意食麵多過食飯，嚟到成都呢度簡直係麵食嘅天堂。問咗幾個成都人，佢哋都推介呢一間華興街煎蛋麵。佢係一碗特製嘅番茄湯，加一隻煎得好香好厚嘅煎蛋。神奇地，我覺得佢同香港嘅番茄湯有相類似，應該都係屬於街坊嘅味道。同埋呢度啲麵條特別細滑，我自己就好中意啦。同埋喺四川，我特別中意食一啲有肉碎同埋用紅油乾撈嘅麵，好似乾酥麵、紅油抄手同埋呢一款宜賓燃麵，裡面有芽菜、花生碎、辣椒等等撈埋一齊，哇，非常之香口。我食完麵見到隔離呢間無名蹄花好多人排隊，肯定又係四川嘅名菜。其實所謂嘅蹄花即係豬手，佢放喺加咗白雲豆嘅湯裡面，長期咁樣炆燉，嗰啲筋啊肉啊全部都炆到腍晒，入口即溶。呢個呢就係叫做蹄花啦。佢係完全唔辣嘅，你可以點辣椒醬或者辣椒粉，咁呢個係你自己嘅選擇啦。最後呢，想同大家睇下成都嘅夜生活。喺呢個咁 chill 嘅城市，其實有無數咁多嘅酒吧，但係我覺得呢一間白馬小酒館非常之有特色。佢哋裝修就好似古裝片見到嗰啲驛站，而酒單上面呢會見到好多當地嘅水果啊食材。這個是我們天子上是10度的，大部分呢都係佢哋自家製嘅酒釀，碰上嚟嗰下都好有古裝片嘅味道。仲有嚟成都一定要嚟呢度嘅 live house，佢哋真係好多好識唱歌嘅人。有人統計過，川菜有40% 咧係唔辣嘅。今次喺成都終於認證咗呢一點啦。我哋下個城市再見。